各位標迷，你哋好啊！又係我 Number 7 Watch 豬仔，歡迎大家再次收睇頻道啊！咁啊，哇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咧嚟到下晝嘅5點鐘，因為睇到呢隻錶啊，呢隻錶咧係一個標迷訂購嘅手錶。咁其實上一次都有訂購啊，咁但係咧有一個標迷訂購嘅時候咧，我啱啱派貨咧，我就唔喺度去食飯嚇，咁所以咧就佢攞咗我已經睇唔到啦。咁呢一隻咧就哇好靚啊！佢用咗紫色嘅 dial 啊嚇，咁嗱紫色咧而家咧唔再淨係女士嘅專利啊，因為咧如果你去過今年嘅鐘錶展咧，睇到咧哇五顏六色嘅啲錶好靚好鮮豔奪目嘅，有好多男裝錶都用咗大膽嘅顏色啦嚇，熒光黃啊、熒光綠啊、粉紅色啊嚇，甚至乎我手上面嘅紫色 dial。咁呢隻咧係 Jurosa 嘅37嗱 Jurosa 咧呢個復古嘅造型咧，我相信咧佢係聽到錶迷嘅心聲，因為咧。以前嘅 Jurosa 2年前嘅 Jurosa 咧，其實都好受歡迎啊呢個款，咁啊屬於大錶勁嘅，一直到咁最近期咧就出咗 Jurosa 嘅37嚇，咁仲要出咗呢個紫色嘅一個 dial 咁吸睛嚇，吸引眼球嘅一個顏色，咁啊既有優雅感啦，又有一種神秘嘅感覺，咁啊用上咗呢個紫色嘅錶盤，咁同樣啦用上咗復古嘅放大珠喺呢個3時位置嘅，採用咗入門級嘅8210機芯5個巴嘅防水啦嚇，仲用上咗藍寶石玻璃錶面添嘅，復古嘅造型啦，做咗菱角切角嘅一體連成式嘅錶帶，咁亦都係啦，錶帶咧就配搭咗珠帶啦，兩旁做咗拉絲，中間做咗鋼身嘅實心鋼嘅珠帶。嗱37M 嘅錶徑，錶冠同樣擺咗喺4時位置嘅，成個錶咧就縮細咗一啲，戴上手嘅時候咧個感覺咧更加突顯咗嗰種復古感。咁啊白底黑字本身嘅日曆槍已經清晰易睇㗎啦，再加埋復古放大珠咧就更加之清晰。咁我睇下時分針加埋刻度有冇帶有夜光先，一齊睇睇佢嘅夜光先。個夜光咧，哇，非常之光亮啊，好光亮嘅嚇，世界級夜光嚇。咁好啦，咁啊睇埋個錶扣先，錶扣咧就做咗短身扣啦，雖然短身扣啫，但係佢又做咗1、2、3粒窿，2粒微調位嘅，咁啊做咗一個保險製錶扣，上面有翻 Citizen 嘅 logo， 撳掣打開咧做咗光身嘅薄橋，咁啊嗱，始終佢都屬於入門級啦嚇，咁啊最近期咧都睇到呢個紫色嘅廣告啊，咁所以咧好多錶迷咧都有揾呢隻紫色嘅一隻 Jurosa 37，咁尤其是你中意細錶勁嘅咧，咁呢隻就啱晒你啦。咁啊寫住咗呢個 water resist 啦，寫住咗 Japan Movement 啦，8210嘅機芯啦，寫住咗 stainless steel 嘅個陀片咧就做咗呢個啞身嘅一個金色。嗱，佢8系機芯咧就有金機同銀機之分嘅，咁呢個就做咗金色嘅機芯啦，我覺得更加提高咗個可觀性啦。甲板咧就做咗一啲噴砂嘅啞砂嘅一個效果。好啦，睇翻正面先。嗱，一體連成式嘅錶帶咧做咗呢個紫色嘅放射性嘅 dial， 咁啊夜光頭先睇過啦，我試下向上轉動先。嗱，錶的咧就屬於比較細粒的嚇，藏咗半粒喺個4時位置，咁但係咧上鏈咧都冇咗上鏈嘅手感啊，都係好順滑嘅。好啦，剔起咗先，有冇停秒先？嗱，8210有停秒功能嘅，新裝機芯就有停秒功能啦。向下轉動，順時針方去校時間，校到6點零鐘附近嘅位置先。半格我哋校嗰日曆槍，剔起半格，校個日曆槍。輕微嘅突聲嘅，一格格跳。好啦，校完晒之後咧，撳翻入去個拉推錶冠。嗱，呢個 Jurosa 嘅37咧，整體咧成隻錶咧，除咗個 size 細咗之外咧，佢都比較輕身咗嘅。咁5個巴嘅防水啦，足夠應用日常嘅生活啦，落雨啊、洗手絕對冇問題。咁我哋試下磅下個重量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37M 嘅錶徑。重量方面咧就去到講緊120個 gram 嚇，120個 gram， 同佢官網咧係相若嘅嚇。好啦，直徑方面咧度埋俾大家睇先，37M 嘅直徑啦，再加上咗11.5mm 嘅厚度，成隻錶咧就細隻咗嚇。更加有嗰種復古感。咁37.1M 啦，度個錶徑就厚度方面咧11.5、11.6mm 左右嘅厚度，而家粒位都比較短喎，粒位咧就42M 組嘅粒條粒啫。好啦，試下戴上豬仔14.8 cm 嘅手腕先。咁呢隻 Jurosa 嘅37啦 Purple Dial， 咁啊好靚仔啊！成個錶嗰個手感啊，上嗰手都好靚仔。同埋咧，如果你中意復古嘅細錶徑咧，其實我覺得佢比起呢個天梭咧35M 咧個尺寸更加好啊。因為咧天梭咧就35M PRX 啦，同埋40M 嘅 PRX。咁呢個 size 咧就係37M 嘅size 直徑啦，再配搭咗呢個
一體連成式嘅錶帶，再加埋復古嘅放大珠。咁啊嗱，紫色嘅錶盤咧嘅手錶，我相信大家都唔多噶啦。一般咧男士嘅手錶都係黑色啊、藍色啊、綠色啊、白色啊，甚至乎係呢個冰藍色啊。咁呢個咧紫色嘅 Purple Dial 好靚仔啊，同埋咧佢做咗細錶徑咧再加埋呢個菱角切角嘅一體連成式嘅錶帶，呢個錶腳嘅位置收得好靚，好貼服嘅，戴上去完全咧冇降起嘅感覺啊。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設計啊，唔知你又會中唔中意咧？咁我相信咧，錶迷咧亦都係之前對於 Durosa 嘅呢個系列嘅反應咧就從大 size 開始啦，由黃色啊、綠色啊，豬仔每一次推介咧都好多錶迷咧踴躍發問啊，或者甚至乎購買啊。咁呢個咧37咧，如果你中意細錶徑嘅咧，唔好錯過啦。咁如果你同豬仔隻手腕差唔多嘅咧，呢個就啱晒你。咁嗱，有翻吊牌啦，有翻呢個原裝盒啦，有翻保用證啦有翻收據1年保用嘅。咁試下擺個5蚊嘅側邊同大家比對下 size。嗱，5蚊咧就未 cover 晒塊玻璃嘅，咁當然未計個錶殼添啦。個比例上面咧就俾大家可以知道大概個比例係幾大到。好啦，咁如果你係女士嘅，中意呢個 Durosa 嘅37，又或者你係男士嘅，中意呢個大錶，中意呢個細錶徑嘅，玩開大錶多，想玩翻啲復古錶嘅話咧，呢隻 Purple Dial 唔知你會中唔中意咧？好啦，嗱，建議零售價方面咧睇一睇先。2830蚊嘅建議零售價，坊間大概賣緊咧2490蚊時嘟嘟，Chrono 24就2100幾，係啦，咁啊呢一般咧啲錶鋪都係賣緊2100到2900、2400，係啦 ，around 呢啲價錢嘅嚇，咁啊豬仔推介超筍價，幾多錢咧？2000蚊有找。1788 17881788。咁如果你中意 Durosa 嘅 Purple Dial 37嘅話咧，心動嘅你唔好猶豫啦，盡快揾我落單啦。同嗰兩個錶迷一樣咧，中意訂購嘅盡快揾我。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希望你中意我推介 Durosa 37 Purple Dial。